testing，聽唔聽到？開台啦！你寫幾多？咁樣聽唔聽到？可唔可以爆你一個？佢一咧無撚啦，狗唔撚啊！佢話咧佢睇翻唔過年啊，定邊條 live 咧？佢無端同我哋講話，我個樣都唔差，唔差嚇！你咁樣講好賤啊！而且你喺度笑住講咧，其實又係有問題嘅，我覺得你呢個人係啦。你哋 body shame 我咁多年，屌你老味！我冇。你冇，講真，我都唔敢認我冇啊！我用咗客觀語言，互相傷害。西方嘅客觀語言，我講清楚，我嘅意思係，我一直覺得自己好醜樣嘅，無端端 YouTube 彈出嚟啊嘛，跟住我撳落去啊，其實都未必有我想像中嘅我自己咁醜樣咁咯。嚇，你算靚仔咯！喂，唔好笑到咁先。喂呀！我唔理啦，我唔理呢個評價。我唔理你呢個評價，我純粹嗰時我捉咗人笑啊！四哥，喂啊！你唔可以講完呢啲之後捉人笑㗎。但我冇笑，唔係問題係我冇笑啊！我諗緊先講嗰啲問題咧，跟住佢突然間我笑，問題係佢好陰險。睇錄影啊！睇 video 啊！我唔理呢個評價，我唔理。呢兩次佢求其得條友，我覺得係狗喺邊咧？嗱，真係呢啲咧，呢啲就係我所謂隱藏咗嘅惡啦。即係咧，佢狗嘅位喺邊啊？我只不過係話我自己一直覺得自己醜樣，然後我只不過係話我自己覺得原來我都未必咁醜樣，咁啫。然後你話你不嬲都靚仔，嗱，然後咧，嗱呢一個又再笑啦，冇錯啦，呢個咧，呢個就仆街啦。佢喺度用一啲其他人嘅睇法嚟 defeat 我，仲要係冇笑㗎，仲要我哋咁樣係冇笑㗎，冇錯。我哋都有啲 comment 啦，我完全冇笑嘅。呢啲其實咩？呢啲陰險，謝到你笑還笑啊！你自己笑咪自己笑咯，你唔笑就爆曬啦，明唔明啊？因為白水最近啊，佢上咗一個襯衫，點解？sorry， 喂，我喺度自我膨脹啊！你着衫真係好睇嘅。嗱，你哋呢啲真係幾樣講真，喂，大佬熱帶魚喎，仆街！嗱，你睇下，喂，有個環啊，環字啊，環字，環啊，等陣先，冇環同都頂唔順啊！大家聽我講一句，嗱，我可以承認之後一切嘅，但係你知唔知第一個笑得最仆街嘅係邊個先？係佢啦，冇錯，係啊，又俾人揾工人，俾人揾工微博。呢個我點嘅？呢個我點嘅？佢飛晒件事出嚟，係咯，就立身不敗。你點解搞呢件事？你覺得呢件事分離啊？我自己講我自己感受啫。點解佢爆出嚟？佢覺得呢件事好笑啊！佢覺得好撚好笑，佢覺得自己唔樣衰，竟然係件好好笑嘅事。你話呢個係咪人格有問題？係。你個點樣贏咧？你贏乜啫？你係啊！你唯一贏就係道歉。你贏嘅方法就係道歉。咁你複雜咗國際大勢而家。唔係四哥，你聽我講，四哥我隊友啊！四哥你聽我講，四哥，唔係四哥你聽我講，唔係我有 confess 嘅，你 confess 啦你。我個人就係太好啊！唔係。你自己都講唔落㗎嘛？你自己都講唔落。呢個笑錯，你聽我講啦。自己都笑錯，問題係全部覺得係 affirmative action 啊！我寫啲 friend 一樣啊！你班撚樣，我仲唔係可以有機會輸翻你哋？唔係頭先你極醜惡喎你！我就係你拉埋 affirmative action 係咯，你係自己衰都算啦，你要拉埋啲左翼同你陪葬，極醜惡喎！我係大鑊喎你咁樣話，你上高線喎！唔係你諗清楚先，你上高上線喎，你諗清楚先，你係咪真係要為咗個人嘅榮譽？係咪真係要咁樣講先？你聽我講，我講啲開心嘅嘢先。你我係大家唔知我哋笑緊咩嘅？你想覺得你自己10分滿分，有幾多分？呢個人醜惡啦！哇！我心地唔好，心地唔好。我哋心入邊有個數先。OK， 各自大家心入邊有個數。我唔可以影黐線，我點解要評價人哋啊？點解要物化？點解評價人哋外貌啊？點解你唔評佢哲學？你會外貌幫個朋友評分嘅咩？咁多年你冇評過哲學啊？評分，你唔評佢哲學，你評佢外貌？點解可以用呢樣嘢嚟跌低人？我個朋友個哲學水平幾多分咧？你會咁啊？樣貌幾多分？哇！唔係啊，評
分喎！哇！分咗泳裝啊！有乜大家？選美啊？咩事啊？佢受到個社會嘅審美不公義咁樣審判咗好多年，而我依家要肯定佢。你講緊咩？你講咩？而家要肯定佢啊？咩意思啊？即係人哋要你肯定嘅，我自己肯定自己啊！係本身係冇人肯定嘅，要你肯定嘅。咩意思啊？真係冇人肯定㗎。你講咩啊？你係咪每人評分先？你聽我話先。我聽下。點解你會支持呢樣嘢？我唔支持。呢個係咩轉向嚟㗎？有冇咩話嘅咁？我支持嘅呢個。大佬幾條撚樣喺馬來西亞拗過一鑊㗎，翻嚟3間呢個唔係食煙，屌你拗緊咗成晚。大家嘅審美觀原來咁撚唔同，我一路以為大家屌你咁撚 friend。但係你叫人哋評我分喎，係咪仲有不義喎？滿足佢自己變晒咪就係咯。喂，阿朱，嗰單嘢我都唔撐你啊，因為我知道佢哋心目中點睇我㗎。結果係點啊？咩意思啊？我知㗎，即係點啊？咩意思啊？即係點啊？咩啊？上次屌你老味，佢哋好撚難聽啊，講啲嘢。你係啊？包括我㗎，冇印象喎，好多人㗎。逐個講我哋識嘅人，你心入邊佢覺得有撚講過你啊？有啊，更加。我唔記得喎。有啊，我記得你自己話你自己靚仔過唔知邊個嘅。唔係，然後可能我哋冇好認同咯，我哋冇好認同，因為我哋評過嗰個人。係啊，我哋冇好認同，係啦。係你自己話你靚仔過唔知邊個嘅。懷恨在心，係咪先？喂，老友，原來你睇㗎？唔係，喂，你講聲啊嘛，即係冇直接評分係嘛？哇，你好撚尷尬喎！唔係，你講起我記得啦，我哋冇認同嘅，因為我哋冇認同，所以你就覺得我哋唔撐你。喂，老友，原來你係咁啊！唔係係邊個啊？可唔可以寫？你知唔知？你講起㗎咯，你講起得㗎，識得㗎。你講起我記得咧，跟住我一陣毛管凍好難撐得落㗎。冇㗎，冇個結論就係重新審視同佢哋嘅關係咯。我哋大家係導商你忍咗幾耐？原來因為咁樣，即係原來好容易結怨㗎呢啲。唔係㗎，唔係結怨嘅，唔係記咗個心咁耐，依家攞出嚟講。我原來係咁㗎，我嗰陣嗰晚係有啲震撼㗎喎。唔係我今晚震撼啲啊！大佬，原來你記咗咁耐，喺呢個位攞出嚟報仇喎！哇！我只係冇認同你睇過我只係冇反應啫。然後你要當住唔知700幾800人，唔係就叫人哋評我。哇！你想煮死我？哇！對唔住咯，你好靚仔咯。呢個結論係咁嘅，我開頭估唔到。所以我話affirmative action。我唔係講笑㗎，你仲攞出嚟講，我都未屌你。你知唔知你錯乜嘢？你講下 affirmative action，你知唔知你錯乜嘢？唔係啊，嗱，我再加多個點，你屌曬所有 affirmative action。冇，我有 disadvantage 嘅人，唔係你而家係試笑埋。嗱，你講咩先？你講 disadvantage 即係話我啦。我先係，唔係邊度有 disadvantage？我清楚，你即係話我啦，清楚。唔係你靚黐撚線，無啦啦就話你 disadvantage，我冇聽咗。佢邊分 disadvantage？我話你靚仔嘅人啊，你仲 disadvantage？轉埋出嚟，原來你都係咁諗我啊！唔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唔覺得你靚仔嘅人就係 disadvantage。我 tragic 啲㗎，佢就以為即係 disadvantage，跟住睇完嗰晚 live 咧，原來覺得我都 OK 啊。我係調轉，我一路以為自己係有 privilege 嘅。見到佢笑到幾，見到聽到呢句笑到點啊？我身邊嘅人都係咁樣諗我啊，原來。佢係向上咯，我係向下你話。哇！屌你呢個有 privilege，所以係 privilege。唔係我講少少 background 俾細路知先。我哋嗰晚咧就講開邊個靚仔，邊個唔靚仔。唔係跟住咧講對方嘅，係講大家識嘅人。係啊，講大家識嘅人。然後咧就係我唔知邊個講出嚟嘅呢個例子。跟住咧就係有人覺得佢 OK 靚仔咁樣。跟住咧有人贊成，有人唔贊成啦。即係起碼係一個心中嘅數啦。但係佢咧就覺得我覺得我靚仔。跟住咧，咪就係成個馬來西亞靜咗咯，全個馬來西亞靜乜？我哋
What？ 廣東話表達唔到 ，what？ 我即刻要諗點反應，死我點反應？佢點反應？岌頭啊，笑啊，人生嘅一個公關嘅測驗啊！呢個我引申問一啲有啲公共性嘅議題先，冇再針對我好冇？冇針對我哋好冇？就我覺得呢個牽涉到咧，即係容貌焦慮啊！因為咧，我最近有咩？唔係，我就係想討論呢。咪有，佢咪話我哋搞到佢有咯。sorry， 本身冇啊，就係本身冇啊。唔係，我就係想傾啊，因為咧，我有啲台揾我拍片講類似嘅嘢啦。跟住咧就有啲同啲後生一輩嘅朋友接觸嘅，即係好似係呢個新世代嘅常見嘅一個心理問題咁啦。咁我係想訪問大家，你覺唔覺得你哋嗰代係冇咁擔心呢？好難嗱，跟住我講埋 share 埋我自己先。我老實講頭先嗰啲講笑啦，即係我真係幾好睇。頭先佢講笑，包唔包馬來西亞嗰晚啊？包埋嘅，淨係講緊馬來西亞，唔好把我哋總點我唔知呢個位係講笑啊，因為喂，睇先，可能啲 Vivian 幽默講嘢好難聽啊！幽默啫。你又好誤導啊！佢話冇講啊。其實我經歷咗啲咩，開始覺得自己靚仔咯。好辛苦啊，真係。唔係咁，我都想問嘅。係啊。我唔係咁，我冇話覺得自己靚仔點嚟。我明你講咁錯，即係屈鳩你係花嗰陣，而家開始屈鳩我嘅。屌你 comparative 㗎，屌你。comparative 嘅，你自己講。嗱，公道嘅就係你起碼覺得自己靚仔，一個同一覺得靚仔嘅人咯。咁公道嘅，咁我認同嘅。OK，就係咁啫。但我唔代表我覺得自己靚仔啊嚇。啱 OK，啱分翻清哦，神思明辨喎。咁我哋討論啲夠公共性嘅嘢啦，想同大家傾下跟住容貌焦慮嘅問題。我覺得喺 Fred 啊，或者我拍嗰條片嘅訪問嗰啲後生一代嘅過程入邊咧，係好常見。咁當然亦都有性別嘅因素喺入邊啦。咁我覺得女性係一定大壓力啲嘅呢方面。咁我咧係喺拍呢條片嘅過程入邊咧，有同許賢有傾呢啲嘢嘅，就係傾究竟點解會係咁，或者係咪真係 descriptively 係 accurate，就係呢一代咧係特別容易容貌焦慮嘅。我可以劇透埋，即係我同許賢係大家都覺得冇呢個焦慮咯，唔代表有車都有都冇。係放棄咗啊！因為我哋你屈我可以，你唔好屈許賢 ，OK？咪住，唔係係你自己帶埋佢。唔係佢想減唔係啊，其實人哋冇呢個焦慮，個原因可能同你唔同，係一樣，就我哋都放棄咗外表㗎啦。咪住，我想問一樣嘢先，你係咪從來都冇先？我覺得就算有咧，都係好短期，我好短期有咯，可能中3、中4有咁咯，就好快。我覺得一個轉捩點嘅，入咗自由系之後完全冇咯。咩意思？因為我覺得因為同我哋比較，我比較。